要預備嘅材料有水筆同埋 marker， 仲有呢一啲，仲有呢啲絲帶繩，呢個都係絲帶嚟嘅。仲有呢個要勾呢啲嘢，仲有咧呢一個嘅要釘嘢嘅，係個盒係咁嘅。OK， 仲有最後一樣最重要嘅材料就係呢啲膠啦。呢啲膠有咩用咧？佢係貼紙嚟㗎。咁我首先我就做俾你睇下，我要點整一個好似咁樣嘅嘢咧，係咪好靚咧？好似個書籤咁嘅啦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就教大家點整啦。首先咧，要有個廣闊嘅空間先。然後咧，將呢一個開始整啦。咁首先咧，就要搣佢個嘢出嚟先，同埋咧攞呢啲出嚟，攞呢啲出嚟咧，可以用呢一啲夾嚟夾。咁咧，剩翻嗰啲咧就可以用嚟整下一個啦。好，繼續開始翻先。整完呢一度咧，就可以開翻個條先啦。咁咧，你冇搣晒佢啊啦，就咁搣到佢呢度底嘅時候咧就停低，因為咧我哋要將啲線咧咁擺去呢塊膠度。咁點擺啊？咁咧我哋要有個空間擺落呢度，然後咧可以用呢一個夾啦嚟夾呢啲嘢咧擺喺上面嘅，咁樣擺上去。不過如果太長咧，咁咧就唔好夾上去啦，因為咧會好難整嘅。咁咧可以俾啲空間位啦，唔好擺到咁，唔好擺一齊咁樣咯。之後咧，就可以咧黐啦。你黐嘅時候咧，就要逐啲咁黐啦。嗱，咁咧係好難黐嘅，咁咧盡量咧就要避免啦。咁咧，你可以咧全部搣晒出嚟嘅，或者咧你可以唔黐啦，唔黐上去咯。咁咧係難嘅，咁你可
其實可以搣晒佢都得咯，搣晒佢呢度嗰啲。不過如果咧黐得太實咧，搣唔到咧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因為你個位擺得唔靚喎，搣唔到咧都冇辦法啦。就算用呢個咁高級嘅鈎咧嚟搣咧，都係搣唔到㗎。咁咧搣唔到啦，我俾個方法俾你，就係搣爛咗少少，就已經 OK 啦，冇搣斷。OK，跟住咧就咁樣黐上去，逐啲咁黐。你逐啲咁黐就會靚啲㗎啦，唔好太心急。係啦。你太心急咧，好難整嘅。OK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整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咧攞塊膠咧黐翻上去啦。不過咧，你攞塊膠黐翻上去嘅時候要好穩定㗎，千祈唔好又黐出咗少少，又黐入咗少少。黐完咧，我哋咧就要預備咧少少嘢嘅。預備咧一個咧膠紙。咁攞膠紙嚟做咩咧？攞把膠剪剪咗呢啲。我咧剪完之後咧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可以夾手台面咧，上面有少少花瓣啦，夾手少少垃圾啊。唔要嘅材料都可以擺完少少。跟住咧，最後兩個步驟啦。第一個步驟係要塗顏色。咁咧，係啦，塗啦，開始塗。唔阻你嘅，開始塗得㗎啦。咁咧，我教大家塗。呢個黑色咧，係咪咧？請大家塗喺呢啲點點度。咁我哋點咗先。咁可以求其一啲位或者跟住點，因為佢有得跟住。跟住整完咧，跟住就變成咁樣㗎啦。之後咧，可以用啡色畫喺呢一個位度啦，咁樣，係嘛？咁如果你係男仔，我建議你用啡色、黑色、黃色、綠色、藍色。咁如果係女仔咧，我建議你用粉紅色、紫色同埋藍色。咁咧，我咧會咩色都用㗎，因為咧我中意彩虹色。紅色係咩小朋友都用得，藍色都係。咁咧我就會框翻條邊，咁咧自己可以創意下嘅。唔同人咧應該會中意唔同款式嘅，咁咧你就可以自己油啦。油完之後咧，睇下邊一個嘅作品會係最靚嘅先，同你哋鬥法。我畫得靚啲定係你畫得靚啲？
繼續。我啱啱嗰下好似過山車。咁咧我自己咧就會比較中意用黑色，因為黑色係男仔女仔都用得，亦都黑色係男仔女仔嘅衫都有，所以我覺得好特別黑色。油完啦，我唔知你哋油完未啊？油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釘窿。用呢個釘窿機釘咗窿先。唔知你哋中意釘喺邊一個位置度咧？你要釘邊一個位？如果你釘呢一個位咧，你咧釘邊一個位都好啦，你要用盡全力咁樣按落去嘅，明白未？會咔一聲。如果咧未咔一聲咧，即係未得，好似啱啱咁樣，砰一聲咁樣，釘兩下會容易啲嘅，兩下會容易啲入繩，即係將呢啲繩條。咁你中意紅色嗰啲定白色嗰啲？我咧就中意白色多啲啦，所以咧我剪少少白色出嚟。咁樣跳入去。我可以等佢乾咗先。完成咗之後，原先我呢邊條片咧係綁個結，一下，兩下前面，跟住綁一下，原先喺後面攞翻起嚟，跟住再綁一下，好啦，千祈唔好分心。因為佢呢個咧太長啦，呢個段，咁咧我可以剪短少少。咁咧就呢個佢甩咗少少色喎，咁可以咧塗翻啲色先。咁完成之後咧，喺下面咧佢就加油，跟住咧呢度咧睇翻轉，應該有啲紙。